上一集咧就讲咗点样评估一个人即时自杀风险高唔高，但原来有啲因素咧系会增加自杀风险噶噃，我哋必须要留意。今日咧我就会分享呢一啲嘅风险因素。第一，如果当事人特别系年轻人，佢本身有专注力不足或者过度活跃症，简称嘅 ADHD 咧，由研究指出就系佢哋嘅自杀风险比一般人高出 1.5 至2倍。其中一个解释就系咧，佢哋相对上咁讲啊，自我控制嘅能力咧比较弱少少，而同时咧亦都有强烈同冲动嘅一啲行为或者想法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啦，特别就系12岁以下嘅儿童或者青少年。第二就是对方最近有没有在由精神科病房出院呢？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常都有个错觉的，就是对方入了医院之后出来就没事了。但是要知道就是对方只是在里面可能住了几个星期就会出院。特别在这个情况之下大家要留意了。因为有部分精神科的药物是需要几个星期才会发挥到它的效用。而对于抑郁症患者来说，藥物可能會令到你先有翻啲動力，但係你嘅情緒咧係未咁快可以提升得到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你就會容易做出一啲傷害自己嘅行為啦。第三，如果對方一直有酗酒或者濫藥嘅習慣嘅時候咧，這個情況底下都會好容易做出傷害自己嘅行為嘅噃。第四就係長時間嘅失眠。有研究指出失眠係會令一個人容易產生特殊嘅絕望感。事實上，當你瞓得唔夠或者意志唔清醒嘅時候咧，往往會好容易影響到你嘅判斷嘅。最後嗱，依點我覺得好重要，就係當下對方啊，係咪身處一個受到欺凌或者虐待或者係被侵犯嘅環境咧？嗱，依啲都會令佢產生絕望感啦，或者孤獨感嘅。嗱，舉個例，如果對方喺學校咧俾人欺凌緊嘅時候，或者屋企俾家人虐待嘅時候，我哋首先要將佢移離令到佢哋受到傷害嘅環境，依樣嘢咧先會斬斷令佢哋受傷嘅因子。下兩集我會繼續講下究竟我哋點樣可以介入咧？下集見啦，拜拜。